呢排成日落雨，終於等到好天氣。今日計劃同狗狗去露營。出發之前，我哋去超市買啲食得嘅嘢，諗住到時紮好個營會煮下飯，有米有肉有蔬菜有水果有糖水有少許零食。將所有煮食嘅架餐整理好之後，就放喺袋裏面，有碗、匙羹、筷子，砌好個樣就係咁。跟住帶埋之前拍過嘅露營車啦、枱啦、凳啦、燈泡啦，一齊攞上車嗰度。我哋嚟睇睇由出發地去到露營地方，全程29公里，45分鐘車程。揸咗45分鐘車，終於嚟到呢個好靚嘅地方。一心諗住可以同啲狗狗一齊露營，點知發現原來呢個營地係唔可以煮食嘅，同埋喺度玩係限時嘅，非常之失望，唯有帶狗狗撤退。今次教識咗我，出發之前一定要做足功課，揾好晒啲資料。就算第一站去唔成，都要有一個 backup plan，咁就唔會失望而回。